羅價值，全民政治。My Radio 2012。雙飛直入，自駕奔馳，與其等死，不如用笑眾生機。香港人網母親節呈獻，媽媽聲愛你。5月12號，灣仔伊利沙伯體育館，蕭若元、黃毓民率領一眾香港人網主持龍年搞笑，門票分230、170及130。4月14號起，於城市電腦售票網公開發售，查詢28927816。特別鳴謝靚煲王及美化射箭教室。2012風起雲湧，人民力量勢抗建制，絕不手軟。新界最前線新東版主持殷新港、慢必、貓姐。係大家好，又到我哋今日呢，其實係一個新西版嘅，講新界最前線新西版啊。我係麥業成啦，咁啊，係我係錢建榮啊，錢建榮，咁阿李慧儀啦，宋敬輝，黃慧瓊啊，同埋我哋大澳文化工作室嘅負責人啦，黃慧瓊啦，今日好多謝阿瓊姐嚟出席我哋呢個節目啦。咁啊，其實因為本來我哋節目就5月1號嘅，咁但係因為5月1就係勞動節啦，係咪？假期啦，咁所以我哋提前喺度錄播嘅，所以好多陣間啲網民咧就send 個信息上嚟咧，我哋答唔到你咧，原因我哋睇唔到，唔好意思啊，提早一日。緊要啊！大家繼續可以喺 chat room 度俾意見，我哋都會歡迎俾意見，咁我哋都會睇翻覆翻啊嘛，大家好嘛？咁啊，多謝大家先。咁啊，啱啱又過咗4月28號啦，人民力量就喺倫敦大酒樓都舉辦一個宴開60席嘅籌款晚會啦。咁啊，錢生好似嗰日都有出席喎，好嘛？嗰日點啊？我嗰日咧就派咗個朋友，就同個朋友即係代表我嚟嘅，係啦。咁不過聽嗰個朋友講咧，就話嗰日咧就好熱鬧，咁大家都好即係熱鬧就梗㗎啦，係啦，又齊心啦，又係啦，又有錢就出錢咯，冇錢就呼籲捐錢咯，咁所以咧十分之好啊嚇！熱鬧就梗㗎啦，即係聽講有卡拉之聲喎嚇。係啦，咁啊唱下歌啊嘛，啲籌款咁嘛。麥經理都有份唱喎。係啊，我啊籌到佢唱歌啫，籌到1萬蚊嘅啫。係 OK 啦，仲有攞酒出嚟拍賣啦，係啦，好多嘅朋友都攞咗好多嘅物品出嚟拍賣啦。咁其實借呢個情況都好熱鬧嘅。呢個節目都呼籲下大家，即係如果大家支持人民力量咧，就除咗參與我哋活動之外咧，最好就都捐下錢，幫忙。網上捐錢又得，係網上捐錢又得，直接入戶口又得，然後都亦得。係啦，戶口咧我哋啲宣傳單張個個都有㗎啦，或者大家上嚟 check 啦。其實最緊要咧，支持人民力量咧，就係今日投鈔票啊！咁咧就到期時咧，就係梗係投選票啦。係啦，冇錯。不過嚟緊除咗呢個籌款晚會就過咗啦，係啦。啊，網上頭先你講啦，即係咁多方法攞籌款之外，聽聞講仲有一個節目嚟緊嘅啊，阿慧儀。咁咧就係呢個512啊，咁咧就係媽媽聲愛你啦，咁咧就蕭生啦、毓民啦，同埋即係香港人網嘅我哋好多星級嘅主持嚇，咁咧就會喺呢個灣仔伊利沙伯體育館咁就有呢場 show 嘅，咁就請大家踴躍去買飛啦。係啦，得一場嘅啫喎，所以大家就唔好錯過喎。機會難逢喎，又可母親節啊，帶埋阿媽去睇啊，聽歌係咪？幾好係嘛？咁啊現場睇下蕭生係啦，同阿毓民啊咁啊，冇錯，篤笑。網上邊聽嘅，捧住個肚嘅喎。袁利明都係，大家睇下海報就知啦。萬邊捧住肚，大家要睇睇啦嚇，真係。咁啊，支持香港人網。係啦，泄露咗一啲即係當晚嘅節目嘅軍情出嚟。好精彩，好精彩。咁啊，希望大家支持下，拭目以待。拭目以待。咁啊，門票啊，聽講喺城市電腦售票網都可以買得到㗎，大家出售喎，係啦。OK，咁啊，即係大家踴躍支持，拭目以待呢個節目嘅出現啦。OK，母親節大家其實真係要，即係夜晚係大家要歡笑得噶嘛。香港人成日即係呢年嚟過嚟都係嚇，
即係大家好似都略為愁眉苦面係咪？咁所以有啲笑聲要得噶嘛。即係香港人都需要苦中作樂啊，即係要有啲幽默感先至可以即係過生活啊。嗱，喺咩地點咧？喺咩地點舉行咧？醫館，灣仔新醫館，灣仔新醫館，即係以前我哋新華社，大家都清楚啦嚇。新華社對面即係對面嗰個新醫館嚇，咁啊都交通都算方便嘅。OK， 係啦嚇，咁啊再講多次啊，城市電腦售票網有代售門票啊，咁啊當然即係大家手快有手慢冇啦。OK， 買下飛支持下，聽下啲笑聲，因為事實上我哋香港人真係，哇呢年真係辛苦。苦咗好多年，苦咗好多年。回歸之後，特別聽見梁振英上台咁啊，仲苦係咪？係。咁啊，今日報紙又話到，哇！佢好似而家揾到2個外將出嚟喎。犀利啊！犀利啊，好似係嘛？除咗阿陳小姐即係做佢嘅政治助理之外，中央都配合啊。我哋以前國家嘅即係外交部嘅嘅發言人都落嚟香港做駐港辦嘅副主任啊。即係所以咧，即係嗱，國家鼎力支持啊呢鋪。係啦，國家咁鼎力支持。喂，同埋其實我哋講開嗰個陳焱咧，陳焱佢而家就破格採用。喂，其實唔係破格喎，其實違規喎。嗱，佢就講到佢咧就唔係公務員。公務員條例咧就講明咧就一定要香港永久性居民，即係居港滿7年啦。咁佢就話佢唔係公務員，第二咧任期去到做到6月30號嘅啫，咁樣即係短期兩個零月。咁啊，第三就而家又未必請到人，又唔可以公開招聘咁啊。咁啊，梁生話點就點啦，寫封信過嚟，公務員事務局話叫破格採用。喂，擺明係大石砸死蟹，違規採用啦。最熟悉梁生政綱嗰個係佢噃，咁佢話嚇，咁即係非佢莫屬㗎啦。咁即係呢個叫特事特辦。係咯，OK。即係未來5年，我哋都會陸續見到啲特事特辦啊。呢個即係共青團就以前咧就中聯辦就喺政府外邊去干預政府，今日咧就可能係建制中，直情係以前我哋講建制啦，係你呢啲立法會議員啦。咁而家就係政府當中擺個共青團落嚟，即係擺明就呢鋪咧就協助你助港啦，協助你港人治港啦，係咪？咁啊，跟住就共青團就轉身共產黨噶咯。同埋最慘咧，即係譬如睇翻禮拜日嘅城市論壇啦，咁咧就係講陳焱啦。咁咧，只係你睇到台上咧，又有尖啤夢熊大師，跟住咧又有高級公務員嗰一邊嘅代表，咁咧跟住咧就再加咧，即係一個咧就係梁振英嗰邊嘅發言人，不斷喺度咧就係合理化成件事嚇。咁咧其實就睇到其實係好無奈啊！即係點解可以即係一路喺度破壞即係香港即係行之有效嗰個體制咧？咁突然間就即係原來一換特首，我哋就即係邁向即係更加共產化啦。呢樣嘢真係好悲哀。即係政府當中建立共產黨團隊㗎咯喎，要適應新環境啊！不過有個政黨就沾沾自喜嘅係啦。除咗即係民建聯之外咧，即係原來咧，我哋嘅代表我哋工人階級嘅工聯會咧，原來而家咧即係最大嗰個功勞啊，大佬，即係要攞糖食啊！要分係嘛？要攞糖食啊！同阿事頭同阿特首攞糖食啊！係嘛？40幾個政治助理喎，諗住係啊，好犀利啊！哇！而家仲話行會都要加啲政治助理啊！即係佢講個原因就係話，保密制度啊嘛，咁即係講9個議題咧，就9份文件啊，咁嘅行政會人睇唔晒，咁咧就揾啲政治助理幫佢睇。不過其實如果睇翻咧，行政會議成員咧，其實唔係去管理香港喎，其實係俾港督嘅意見，或者係俾下特區政府特首嘅意見。智囊嚟嘅喎，即係其實顧問嚟嘅啫喎，即係不立實職嘅喎。咁如果係咁嘅時候，你基本上係唔需要有政治助理啊，或者有啲助理幫你手做嘢。我嗱即係套用翻星期日嗰個即係嗰個調子咧，我就會咁講啦。喂，我唔睇熟晒啲文件，我點俾意見政府啊，大佬？嗱，係咪？如果你睇翻咧，睇文件其實咧，佢係就住自己嘅專業去睇自己專業入邊嘅意見。咁其實佢唔係睇晒成個政府嘅意見嘅喎，理論上係啦。咁所以咧，其實行政會議或者係即係以前嘅行政局咧，佢嘅原意係吸納啲專業人士入去，而並非話要你去協助去即係去管理嗰個政府嘅喎。咁所以其實咧喺呢度咧，其實有少少咧係好似係偏離咗原來嗰個行政會議嘅嗰個作用。
嗱，我哋嘅清晰，我只係清晰啫。我即係都希望咧，即係廣大嘅網民，我哋嘅即係支持者，我哋嘅廣大嘅市民都要睇清楚，行政會議咧，其實就係即係作為行政長官。佢一個即係龐大嘅智囊團啫，係啊，顧即係等於當年啦，俾意見啫嘛，俾意見啫嘛，係咪先？需唔需要即係搞到咁大陣仗咧？咁即係嗱，佢網羅各方嘅精英係咪？以前有啲大 banker 啊、大 master 咁樣去俾一啲意見係咪？咁亦都有啲即係基層嘅，例如譬如話阿鄭耀棠啊呢啲咁，即係啲基層佢哋嘅意見對政策點樣睇法？俾啲意見政府去參考，從而制定啲政策出嚟，係咪？講到鄭耀棠真係搞笑喎！嗱，佢就拍台支持梁振英啦，咁但係佢爆咗一句説話出嚟，我哋行政會議應該有政治助理㗎，幫手㗎，因為我做咗十幾年啦，都睇唔明啲文件。哇！咁啊，但係真係佢講㗎咋？哇！泄漏了嘴，泄漏了嘴。喂，破壞呢個保密制喎。嗱，第二最慘就係話，原來大家有兩個疑惑喎。阿鄭生係唔識字啊，定係話係隻眼視力唔好咧？睇人讀俾你咧，讀文件俾你聽。睇唔明文件咧，係呢個國家機密。哇！真係大事嚟㗎喎，真係。原來喂阿錢兄，聽日我哋即係約個時間，反正即係5日我哋休息，約個時間去廉政公署舉報嘅啦。係啦，又泄露呢個機密。行政會議個行政機密保密㗎嘛，大家保密㗎嘛，即係唔明都唔好講㗎嘛。係啦，唔識仲佢唔係冇睇文件喎，唔識睇文件喎。哇！大隻唔識睇文件都仲幾任特首都要委任佢。喂，可能係咪唔識字啊？我唔知啊，佢有冇講啦，係咪？唔係，即係個問題咧，即係佢不斷話要喺唔同嘅部門崗位嗰度增加呢啲政治助理咧。咁其實政治助理根本咧就第一就係香港人詬病嘅，嘥晒啲錢。第二咧就係一個笑話嚟㗎嘛。即係諗下我哋阿蒼勤。嗰陣時咪政治助理出身，問佢你以前做咩？影下印咯，影印仔嚟㗎嘛。咁所以咧，即係當政府一講話，喂，而家要招聘40幾個政治助理咧，喂，好多人應徵啊，話喂我熟悉呢個影印機嘅操作㗎。喂，影印機都好複雜喎。但係咧個問題講穿咗係啲咩咧？其實就係建制派而家就係叫梁振英，喂，你好派片好派糖啦，我哋要攞回報啦。咁於是咧就令到即係成個政府架構就係越嚟越龐複，越嚟越複雜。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有效咧？呢樣嘢未必㗎，係冇需要㗎嚇。咁同埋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嗰啲副局啊、政治助理，我哋講唔講得出佢個名咧？講唔出啊嘛。但係新政府就承諾啊嘛，即係至少令市民記得佢啲名啊嘛。咁其實如果睇翻咧，政治助理嘅始作俑者咧，就係曾特首。曾特首當年咧立呢個政治助理咧，其實係俾人好詬病，佢係一個體制之外嘅一啲嘅政府官員。咁其實呢個係當時講已經係違反政府體制。咁你又冇一個咧好有系統嘅方式去選拔嘅時候，你而家又再增加嘅話咧，咁其實將啲違法嘅嘢或者係唔合理嘅嘢咧，係合理化咗佢。似非而是嚇，將佢即係本來都唔合法化嘅嘢咧，即係本來都有爭議性嘅嘢咧，就將合法化咗。係咪？最搞笑佢就而家要去立法會攞錢啊！咁啊嗱整份文件過立法會，咁跟住立法會又想迅速通過。喂，同埋通過仲講到就，如果唔通過唔到咧，就好似新政府咧就冇辦法開工啊嘛。喂，就算過唔到，照舊都得㗎。都可以3司11局㗎，係咪？冇問題㗎。而家又即係傳聞又話5局喎，大佬。係咯，咪5司14名，14局啦喎，再加就40個政治助理，都龐大喎。龐大，即係記翻啲人名都即係都談。喂，其實阿慧英係咪？我哋叫慧瓊啦，慧瓊對唔對啊？阿瓊姐，喂，其實你心目中最想有個香港有個咩局啊？真係。我覺得我自己一路喺大澳住咧，文化保育好重要咯。咁係咯，不過又唔知係政府會委任邊個做呢個局長。咁好似佢而家有個想搞文化局，即係增加一個文化局。增加文化局咁啊，好好聽。但係我諗慧瓊好清楚嘅，整個乜嘢局都好咧，一定係違背民意。即係到時即係阿慧瓊啊，同埋好多保育人士咧，一定又同嗰個文化局好多交往。不過咧就係抗議示威咯。我好相信呢樣嘢。咁係，即係我哋都覺得，喂，政府信得過真係，唉，真係。唔係嗱，呢個即係呢鋪除咗即係工聯啊、民建聯啊呢啲即係攞糖食之外咧，咁就我諗即係最失望嘅咧，相信呢兩日睇報紙咧最失望嘅咧，應該就係阿掃把頭啦。
好似都冇人提佢嘅咁，係咪？即係拗到上面嘅，係咪？好失落喎，佢好似而家好似聽講話出咗個政務司又已經有咗人選㗎啦嘛。即係今日嘅報紙就提到就係話政務司司長咧就應該而家未肯定就係林鄭月娥高唱入雲喎，係喎。咦，咁嗰啲新界樓，啲新界樓點搞啊？嗰啲僭建問題咁咪越嚟越硬咯。今日好似已經派人要拆阿梁哥嘅荔枝園啦，陰公荔福園啊！即係其實佢講到喂嗰啲整個廁所俾方便市民嘅啫，咁啊當然佢有佢嘅理由啦，亦都有佢嗰個困難度啦，亦都係站政府角度違規啦咁樣。咁今日又話拆人啦，拆人嘅廁所，日後大家經過嗰度又即係冇廁所就對。唔關佢事啦，係嘛 ？OK，我諗即係嗱，呢個即係荔枝園嘅問題咧，都糾纏咗10幾年啦。咁當然即係今日亦都有嘅，即係員工係抗議，就係話即係林鄭搞福園，就搞到佢哋冇得撈咁。係啦，即係淒涼嚇，即係好似好即係好淒涼咁樣。即係我希望即係政府喺處理呢啲事件上邊咧，人月兩元就當然最好啦，係咪？咁但係即係如果係要執法嘅時候，都希望政府能夠就係話即係及早去出手。咁你一拖，而家都拖咗18年。咁你18年裏邊中間發生咗咩事咧？咁係咪18年裏邊咧都知道係違規，知道係違章，係嘛？你都唔會執法。即係今日借住有一個即係違建嘅事件而重新去執法。當然我哋唔排除即係政府係有決心去整理翻佢過往嘅不是。係咪？咁但係希望即係借此為鑑啦。不過咧，就而家出現個聲音就，喂，政府咧就用個法例啦。不過似乎人哋覺得，咦，係咪秋後算賬啊？即係好似而家喐親嗰啲都係即係當日即係支持阿唐生嘅。咁啊，支持咁初咧就睇下振英哥唔順眼嘅。哇！而家個又好似又拉啊，又鎖啊，又要拆屋啊！喂，全部都係似乎唐營啲人咁啊，所以咧即係俾人覺得咧，喂，政府喺呢個處理上咧，喂，係咪喺度做緊啲秋後算賬事啊？咁同時咧，呢個效率之高咧，係即係歷年罕見嘅啊！咁啊，呢個就係令到啲大家咧就喺度力度都幾大力度大㗎，擔憂啊真係。但係即係鄉議局咧，鄉事方面咧，聞説就下個月呢個月啦，就講下個月啦，係咪？咁咧都有一個即係聲勢浩大嘅萬人集會咧，保家衞族保家嘅集會，咁我哋又即係拭目以待啦。我哋睇下林鄭做呢個政務司點處理啦，係嘛？即係我哋香港作為一個自由社會，係嘛？即係各自表達意見，咁係一個即係我哋珍惜嘅一個機會嚟嘅。冇錯，係嘛？不過前講到一個問題咧，就所謂法不自重嘅，即係當初10間屋當中咧有一間僭建嘅，你走去執行去拆去處理。當然可以啦，咁但係而家10間屋10間當中都有僭建，咁你所以你個政府咧就即係將個問題咧就帶咗出嚟，而喺個處理上咧，佢根本就嚴格講咧就冇得去處理，冇辦法，亦都好難去處理，拗晒頭，咁所以我哋睇下林鄭啊，睇下點啦，好嘛？我哋拭目以待。或者我哋揾人都約阿梁生上嚟，請阿梁生、阿梁福元哥咁樣上嚟。福元哥即係吐下苦水都好喎。係啊，因為我即係陰謀論啲去睇啦。即係過往97回歸之前咧，就港英政府同新界人咧，即係嗰個關係都係唔錯嘅，因為都要借助佢哋嘅力量，係嘛？借助佢哋一啲嘅政治嘅力量咁。97之後回歸咗之後咧，就似乎即係新界人咧，就嗰個即係力度。發叔，即係政局穩定啦，特區政府咁就開始慢慢嚟到，跟住撥亂反正又好點都好啦咁即係新界人似乎跟住學咩？學嗰個叫做我哋歷代有幾個皇帝都係咁喎，受到欺壓，佢哋就即係新界人就感覺上佢哋受到欺壓啊咁樣，咁但係就即係香港人回歸咗之後，亦都有啲咁嘅講法，冇乜所謂原居民與唔係原居民嘅分別咁
值得保留嘅嘢，我哋需要值得保留嘅；我哋值得懷念嘅嘢，我哋值得懷念嘅。咁好似譬如早輪我哋講即係骨灰龕嘅事件咁，咁嗱呢個歷史文物我哋值得保留嘅。咁如果將佢變咗即係骨灰龕咁，即係大家都覺得即係非常之失望咁。咁一陣間咧，息間我哋亦都會講到即係大澳嘅文化，咁呢個亦都屬於我哋新界西嘅啲文化嘅保育嘅工作。我相信亦都即係值得我哋保留嘅。咁喺嚟緊。我哋值得關注嘅，即係亦都有一個議題咧，大家都冇忽視嘅。當日我哋講即係選舉嘅時候就笑哈哈，又話掃把頭，又話作假不離三兄弟，又桃姐啦，係嘛？又桃姐又堂公，係嘛？如果呢個法例一通過咗，大鑊啦！就係個版權條例個網絡23條嘅，即係所謂網絡23條呢個條例一通過咗之後咧，原創作者啊〜阿劉德華先生唔追究你改佢嗰啲劇照都好啦，咁原來咧即係背後我哋嘅執法機構咧都可以拉你，係啦，認為你又有搞震，即係可以越早代跑，係啊，幫你執法，係啊。其實過去呢條條例咧叫2011啦，版權法修訂啦，咁啊立法會就已經照進行二讀嘅。咁我哋一般叫做咧就網絡叫做喂，即係網絡惡法啦。23條啦，網絡23條惡法嚟嘅。其實佢個原則就係咁，就係話如果你所謂二次創作嘅話咧，係刑事法，係刑事啫。嗱，過去呢啲係民事嘅啫。譬如你侵權，咪侵權啦，拉佢咯，告你，唔係，係告你，跟住咧就要你賠償啫。咁而家唔係，而家直情咧就係去告你，去拉你，係一個刑事，即係警方就會出手噶啦。哇！我諗如果呢個法例通過，香港今日就10萬警察，即係遲啲咧要加多啲10萬個網絡警察。起多啲監獄咯。唔係，係網絡警察。喂，好似我哋偉大祖國喎，我哋偉大祖國好興好多網絡警察講。佢嗱，除咗網絡警察之外，佢即係出重金都得㗎。係啦，有獎金。舉報邊個？舉報袁雄係嘛？即係涉嫌呢個侵佔人哋阿土姐嗰個劇照咁你就拉得你啦。你稍微改都拉得你喎。係啊。哇！如果音樂都係喎，好多都係喎。係啊。即係你改人哋2句歌詞，跟住咧你就諗住唱衰佢咁就大鑊啦。即係例如好似而家講翻就係。好似以前《歡樂今宵》咁樣，盧海鵬成日都走去改啲歌詞啊，達明一派叫達成一塊啊，到咗今時今日就係刑事。係啦，即係有機會係扮女人就拉得噶咯喎，已經。你最會扮下阿小鳳姐係嘛？係舉報佢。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就令人哋不禁咧聯想到個警權就進一步擴大。冇錯，即係本來係個民事嘅事件咧，一改咗法例之後就變刑事嘅咧。個檢控權咧就除咗係當事人之外咧，即係警方都可以插手嘅。係啊，佢主動插手喎。係啦，咁嘅時候變咗咧呢個一個警權係進一步咧係進入咗一個咧係民事領域入邊嘅喎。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好嚴重嘅一個質嘅改變。警權無限大，進一步擴大啦。即係現實中嘅警權啦，網絡警察啦，起多啲監獄啦，因為嗰個辦法就係偷監啦。同埋咧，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即係而家我哋去講網絡23條咧，即係可能有啲人士咧就會覺得，喂，唔係啊，我唔上網嘅，網絡23條關鬼我事咩？咁但係其實唔係㗎。其實咧，我哋睇翻咧就係03年點解即係掃把頭佢要去推23條嘅時候有咁大反響？導致03年50萬人上街，其實當其時嗰個條例裏邊已經係包含咗網絡23條網絡嗰個規管㗎啦。咁嗰陣時已經講緊咧，就人人頭上一把刀。咁其實咧，而家咧政府咧就其實係好艱險，咁咧就係將呢啲嘢咧就係分批分拆咁樣上市。咁大家就唔好輕視咯，即係澳門嗰個例子已經係啦，23條過咗，佢一樣係分拆㗎，將啲嘢分拆㗎。咁而家澳門嗰邊嘅民主派人士都拗晒頭，唔知點算啊！因為即係大家都以為，呢啲小事一樁，嗰啲小事一樁，唔影響我嘅，唔影響我。但係原來成副砌圖砌埋一齊，就係成個23條現役咯。好大鑊！嗱，呢個23條咧，亦都係一個照妖鏡嚟嘅，對我哋香港啲所謂泛民嘅啲大哥係啲大佬。係嘛？即係講嘅天下無敵，跟住擁咗個代表，擁個代表出嚟傾超乎輕微嘅損失。阿湯渣大狀，慘啊大狀真係大鑊啦，係嘛？即係個個都即係
背棄佢。咁佢就即係感覺到非常之失落。呢部即係香港最失落嘅失落男，應該都算係阿湯大狀啦。呢部咁其實咧，如果睇湯大狀咧喺議會上邊嘅表現咧，其實都係有佢獨特嘅地方。好特別啊！佢能夠真係一個比較係批判性思考強嘅人。咁但係今次咧，佢受到即係自己黨友呢一劑咁樣咧，係即係玩法咧，其實咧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打擊。嗱，我又唔夠膽即係批評佢哋嘅黨裏邊嘅一啲裏邊嘅紛爭，但係即係我哋睇翻即係泛民，因為佢係代表住泛民，咪代表即係佢自己即係所屬政黨。咁泛民啊，包括咗即係所謂各派山頭啦，嗰班泛民式即係嗰啲飯桶派議員咧，即係呢班友仔咧就即係冇道義，係嘛？你拱咗個代表出去同政府傾，你班友仔跟住咧就網民喺度即係群起而攻之嘅時候咧，個個咧就同佢紛紛割席跳船，係嘛？好似唔關佢哋事嘅咁，呢個唔係我哋代表咁，即係呢班友仔係絕冇道義。你同佢合作咧就大家醒定啲。9月嘅時候咧，就大家知道點做啦。同埋即係呢個湯渣大狀都真係好唔掂嘅，即係完全違背民意咯。即係佢就覺得自己即係一個異議聲音，但係個異聲音係啲乜嘢啫？就係出賣咗廣大市民同網民啊嘛。振振有詞係嘛？即係當然你同即係民意違背啊嘛，相違背嘅時候，即係。大佬，你從政治現實也好，從什麼角度也好去睇，唔該真係睇真係現階段嗰個事實，同埋咧即係網民個反應、市民個反應啦，係嘛？你不能夠即係逆天而行噶嘛，係咪先？冇錯。咁呢個咧即係都我哋或者呢一節時間差唔多啦嘛，咁我哋下一節我哋再討論嘛。好，多謝大家。